山坦洲性價比最高嘅，交通咧又係最方便嘅喎，去到港珠澳大橋咧又係最近嘅樓盤，咁就係中澳啦。屋苑樓下嘅話咧就有生活超市嘅，去到珠海華發商都大型商場咧只需要3公里。屋苑嘅園林設計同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咁居住喺呢度嘅話咧都係一種享受啦。咁都係現樓現證嘅，咁我哋依家就想去示範單位睇下。依家就嚟到示範單位啦，哇！依家嘅設計戶型嘅話咧真係超正啊，120方就可以做到4房南北通透嘅戶型喎，仲睇埋湖景添。但係嘅話咧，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佢設計咗係3房兩廳兩衛嘅，廳咧空間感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啦。中澳嘅戶型設計嘅話咧，真係靚嘅，每一間房嘅話呢個景觀都係唔同嘅，都係非常之開揚啊！最瘦嘅戶型有2房、3房、4房，5萬蚊就可以上車啦喎，仲帶埋精裝修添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嗱嗱聲聯繫我睇樓啦！